局15歲老公宣布要做老豆，仲要娶第二個。我只係講咗一句，佢收塊面黑晒。我呢世人見過唔少荒唐事，但從來冇諗過有一日呢啲事會發生喺自己頭上。嗰日傍晚，我個結婚30幾年嘅老公坐喺客廳睇住我，佢突然間宣布我出面有咗細路。我仲以為自己聽錯，我又問多次，你頭先講乜嘢？佢又講多次，一字不漏。嗰一刻我嚇到人呆咗。讀10幾歲嘅男人突然同我講佢就快做老豆。我望住佢嗰塊面，忽然覺得好陌生。我只係問咗佢一句，佢當場變面。如果你都想知我到底問咗佢啲乜，可以輕輕點個讚，等我知你仲喺度聽。我叫做黃秋銀，今年63歲。我呢一世人做得最老嘅一份工，唔係喺藝院，亦唔係邊個屋企拎嘅新嘅照顧工作，喺吳家就一個老身世唔可以嗌攰嘅新抱。嗰日係10月下旬傍晚5點幾，我哋間舊式公寓嘅客廳又暗，我踎喺地下，正幫我奶奶抹身。佢中風5年，5年前佢冧低嗰日，我仲喺藝院幫人揾床單。嗰陣我以為捱過急性期就會好啲，點知冇。佢由識講識擘埋到半邊身全廢，佢歪埋，口水流到收唔住，連轉身都要靠人。呢5年，當佢轉身啦，係我半夜起身拍背青糖換尿片，洗床單都係得我一個。我以前喺醫院做過訂手看護，都接過居家照顧嘅臨時工。講穿咗就係邊度缺人，我就喺邊度幫人哋嫌污糟、嫌攰、嫌麻煩嘅嘢，我都做過。但我真係冇諗過，我後生時揾食嘅新本領，計後全部用晒。唔得，我將條熱毛巾扭乾，先拆佢入邊膊頭，再慢慢帶到隔籬底心口。佢瘦到得翻棚骨，皮包住，好似一張皺晒嘅紙。尾龍骨嗰塊舊肉瘡先啱啱埋口，我唔甘掂，為挨側邊震。我細細聲講咗句啦，抬高下隻手。佢腦反應，眼定定望住天花板，喉嚨發出含糊嘅氣聲。我冇再講第二次，直接拍起佢隻手，掂好毛巾慢慢擦。呢啲動作我做咗5年，熟到唔使諗。廚房個窗開住，樓下有人洗菜傾偈。呢個時間，公漢啱啱收工，巷仔最嘈，電單車聲、細路喊聲全部撈埋一齊。我低住頭擦完佢小腿，就踎低同佢洗腳。佢腳腕嗰邊有道好深嘅傷疤，係5年前跌過一跤留低嘅。嗰日係5年前。老公吳志坤話保安部臨時有事走唔開，馬一個人孭住佢行咗差唔多20分鐘先至到的士。去到藝院嗰陣，我腳板底全部磨損晒。但吳志坤返到嚟之後，只係同我講咗一句：你睇落冇事，5年嚟，佢一次都冇問過我痛唔痛、攰唔攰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客廳嗰邊有人叫我秋文。我擰轉頭，吳志坤坐喺餐台邊，聲壓到好低，好似傾緊咩大事。我將毛巾搭翻盤邊，又同奶奶冚好薄被，先起身去洗手。水龍頭一開，先沖出一陣帶鐵鏽味嘅黃水。我用番梘搓咗幾下，睇下好白，冇咩味。呢間屋老啦，牆老啦，頭管老啦，電費煙都老啦。我擦乾隻手行出去嗰陣，妥心一啲波瀾都冇。客廳唔大，一張4方餐台，2張折凳，一組舊梳化。老公唔知坤坐得好直，身上件深藍色制服仲未玩。呢個人最要面，返到屋企可以唔洗手、唔換鞋，但衫一定要整齊。台上擺咗個牛皮紙文件袋，我一眼就見到，比見到佢仲快。我冇喐，佢係企喺台邊問咩事。佢望住我，停咗一下，將個文件袋推過嚟我度，你睇下先。我冇接，我直接抽出來，第一頁就係黐婚協議書。我睇得好快，一頁一頁揭過去，字唔多，但每一句都寫得好清楚。睇到最後一頁，我先停低。吳志坤清一清喉嚨，仲係嗰種好穩嘅語氣。秋文，我哋都呢個年紀啊，有啲事拖住都冇意思。我冇出聲，佢繼續講：呢幾年你湊我嫲辛苦啦，我都知。我心入面輕輕喐咗一下，我都知呢4個字講出嚟好似睇啦，其實乜都唔係。我將份協議放返台上望住佢，佢塊面硬咗一下，大概冇諗過
我連一滴眼淚都冇。佢停咗2秒先開口，郭子涵佢有咗。唉，我冇喐。佢繼續講，個細路我已冇咩冇份，我要俾佢一個交代。呢件事冇得翻轉頭。佢講得好體面，唔似同結婚30幾年嘅太太傾黐婚，似開會宣佈一件已經決定好嘅事。我仲係冇出聲。我擰轉頭望梳化嗰邊，我個仔唔靜意坐喺度，佢手揸住手機，個屏幕着住，但佢根本冇睇。佢今年38，結咗婚都好幾年，到而家都冇細路，啱啱嗰個數位一春。佢明顯愣咗一下，過咗2秒，低抬高少少頭望咗老豆一眼，眉頭皺得好緊。佢細細聲講咗句吧，咁樣唔係幾好喎，聲大。講完佢又低頭，冇再出聲，我好似乜都冇發生過。嗰一氣，我心入面突然空咗一下，唔係痛，亦唔係難過，係輕咗，好似壓喺我身上5年嘅嘢俾人搬走咗一半。我甚至覺得有啲好笑。平時坤仲等我反應，佢大概以為我會喊，會鬧嗰個女人，會衝過去打佢，會問佢我呢幾年算咩？但我乜都冇做，我只係將支手放喺台邊，慢慢問咗一句：我走咗，你罵邊個醜？哇！聽靜晒，連啱啱一直低頭個仔吳成義都抬咗下眼。老公吳志坤盯實我，好似第一次唔認得我。過咗幾秒，佢先就住未開口。秋文，你呢個係咩意思？我望住佢，西好棒，地面嘅意思。你要黐婚可以，我唔問你，但你要先話我知。佢走咗之後，阿媽點算？吳志坤塊面沉晒，佢最新嘅就係事情跟佢安排嘅行。佢將隻手壓喺台上，啲氣都跟住硬咗幾分。啲人唔使你操心，子涵會諗辦法。我忽然覺得好可笑，郭子涵會諗辦法。嗰個每次入門都要噴香水嘅女人，佢會諗辦法。我點咗下頭，好，咁就好。我答得太快，吳志坤反而又窒咗一下。佢盯實我，好似終於忍唔住，衝口問咗句：你就咁應承？到冇出聲，佢又追問一句：你唔應該求我留低咩？呢句話一出，個心入面嗰陣最後嘅冷氣反而徹底散晒。我望住呢個同我過咗30幾年嘅男人，第一次覺得好笑。而嘛到咗今日，佢仲以為我唔捨得嘅係佢，仲以為我會好似以前每一次咁低頭吞晒，再繼續熬。我慢慢伸直身體，望住佢講：吳志坤，我服侍你媽5年，呢5年你一個月喺屋企幾多人？你自己計過未？佢半夜請唔到氣，係我起身拍背，佢屙尿屙屎，係我洗。佢發燒，係我孭去急症室。佢爛咗藥瘡，係我一層一層揾藥。你返到嚟之後，永遠只會講一句：呢啲唔係你應該做嘅咩？老公吳志坤嘴角抽搐咗一下，佢想反駁，但一句都接唔上。我冇再抵佢，轉身就入房。後面傳來佢低沉嘅聲：你想做咩？我頭都冇回收我嘅嘢，孖入房嗰陣子手一啲都冇震。呢幾年，老公吳志坤講我屋企嘅事都歸我管。其實真正嘅大錢，佢從來揸得好實。夫妻咁多年一齊儲落嘅錢，加上前幾年買咗老家塊細地嘅錢，7扣8扣，戶口仲剩低100萬。我冇多咯，我只攞一半，50萬唔多唔少。呢個係我喺呢個家活咗30幾年應得嘅個份。最後我見到床頭櫃最底壓住一張舊相，係吳成20歲嗰年，我哋一家3口去玩嗰陣影嘅。嗰陣佢仲細，企喺我前面，笑到缺咗指牙。吳志坤企喺我隔籬，一隻手搭住我膊頭，好似真係會睇我斗風遮雨。我睇咗2秒，將張相反扣喺台上，唔帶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房門口有腳步聲，我一抬頭見到個仔吳成義企喺度，佢冇入嚟，就咁企喺門邊，眉色比頭先更難睇。我繼續收嘢，佢低低講咗一句：點啊？你真係要走？我手上冇停，只要回佢一句：你老豆唔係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咩？佢喉肌喐咗喐，好似有嘢想講，但到咗嘴邊又吞翻去。最後佢知果你咁走，電視會好難睇。唉，我手一頓，抬起頭望住佢，我望咗佢好耐先問難睇嘅：係我走，定係你老豆出面個女人大肚？佢一下擰住話啦，
我唔係嗰個意思。唉，我發問，咁你係咩意思？我聲唔大，但個仔眉已慌咗。佢低低頭，手指揸住門框揸得好實。我突然明白咗，呢個細路唔係唔知我苦，佢真係慣咗。我會忍，慣咗我會喺度，慣咗呢個家無論爛成點，最後都有人替佢收。我將背囊拉鏈拉上，行到佢面前。成爺，你今年38歲，唔係10歲。你老豆做錯事你唔敢瞞。唉，而家我要走，你都只敢同我講一句，件事會好難睇。你唔係唔識，你係冇膽。佢塊面一陣青一陣白，嘴唇喐再喐，最後都係冇講嘢。我喺佢身邊行出去嗰陣，佢冇攔我。嘿，反倒係聽老公吳志坤仲坐喺度。我將背囊放喺台上，從入面拎出存折擺到佢面前。呢度嘅存款我只有一半50萬，剩下嘅留俾你。袁志坤面色變咗，佢問我：你憑咩攞？我望住佢，忽然笑咗。憑咩？咁呢30幾年呢個家係邊個喺度顧？憑你媽呢？5年係邊個一啖一啖餵到活落嚟？憑你喺出面做好人、做主管、做體面男人嗰陣，係邊個喺屋企替你收拾屎料？咁冇多攞，只攞一半，已經夠俾你留面啦。吳志坤企起身，聲壓得好低，但係成肚火。黃秋敏，你唔好太過分。我直直睇住佢，過分嘅係你，唔係我。你出面有女人，仲大埋肚。而家你同我講我過分。袁志坤被我濕到3塊面鐵青。過咗幾秒，佢咬住牙話：好，就算錢你攞走，等你而家咁樣走，阿媽點算？終於都係要返嚟。講到底，佢最急嘅唔係黐婚，唉，亦唔係面子，係房入面嗰個老太婆。今晚邊個同佢轉身？聽朝早邊個同佢抹身餵藥？我望住佢慢慢將背囊孭上膊。你唔係話郭之後會諗辦法咩？就俾佢嚟啦，啱啱好。咁佢早啲就慣。袁志坤爹，我呢句嘢濕到當唔到氣。跟住我腳步冇停，直接行出門口。只係丟低一句：我呢世人最後悔嘅事，就係提醒你哋唔得人太耐。出面天已經黑晒，後梯間盞燈又灰咗，半光半暗。行到地下嗰陣，樓下幾個鄰居喺度傾偈，一見到我拎住背囊，高靜晒。我冇理。我呢世人太識睇人面色，由今日開始我唔想睇啦。出咗巷口，我截咗架的士，司機問我去邊，我報咗一個地址，係我以前喺藝苑輪班時司機一位舊同事屋企，佢叫許麗珍。佢知婚後一個人搬出嚟住，前排佢先同我講，佢住嗰層啱啱吉咗間細套房，房東話白天力差，大人都唔配。佢仲講笑話，如果我有一日真係想唞下氣，可以過去住幾日。我嗰陣仲笑佢烏鴉嘴，點知真係俾佢講中。去到嗰邊嘅時候已經差唔多夜晚8點，許麗珍嚟幫我開門，一見到我孭住背囊，手仲拎住存摺同證件，對眼即刻睜大。你真係走出嚟？我點頭，佢冇再兜問，直接拉我入去。間房唔大，得一張摺床，一張細台，一個舊衣櫃，但門一閂上，我成個人突然重晒。許麗珍同我煮咗碗麵，又斟咗杯暖水過嚟，坐喺床邊望住我問咗句：你喊咗未？我擰頭，佢又問：你想返去嗎？我都係擰頭。佢擰咗一下，忽然鬧咗句：吳志坤嗰件老嘢，佢係以為你冇咗佢就換唔到。我低頭飲咗啖麵湯熱嘅，鬧到冇眼湯火算，但我都係冇喊。嗰晚我瞓喺摺床上，窗外有車聲有狗吠，仲有樓下賣鹽酥雞收檔嘅聲亂就靈啲。但我呢一個瞓得好沉，我冇聽到奶奶背影耳水，我聞到尿片筒嘅味，冇聽到吳志坤開門關門嘅聲。權內人唔替別人活嘅時候，係真係瞓得着。第二日一朝早天才光，我就俾電話鈴聲嘈醒。我拎起一睇來電嘅人係新抱簡怡婷，我盯住嗰個名盯咗2秒先接。電話個頭好靜，靜到只聽得到佢嘅呼吸聲。過咗幾秒，佢先輕輕開口：媽，你走得啦。我揸住電話過咗2-3秒，我先問佢咩意思。佢聲壓得好低，好似驚啲人聽到。而家唔方便講嘛，我只係想先同你講，你尋日走得啱，仲有你先顧好自己。我仲想再問，
佢卻停咗一下，好似有人經過。然後佢只丟低一句：媽，你先唔好返去。電話就斷咗。我坐喺床邊，電話仲揸喺手，半日冇喐。窗外天才光。許麗珍未起身，山間細套房好靜。我低頭望住自己個雙手，指節粗，手心冷，虎口仲有舊傷。呢雙手同奶奶抹咗5年身，洗咗5年尿片，編咗5年死料。以前我總覺得呢雙手係命苦，而家我突然冒出一個念頭，命苦還命苦，但呢雙手係真係有本事。我冇時間返老豆。我好清楚，尋日帶出嚟嘅50萬唔係俾我躺平過日子的，錢買喺度只會越少越少。我要活下去，再要活得比人家好，就唔可以只靠存款。嗰日朝早7點幾，我洗咗未換咗衫，我喺超商買咗本新嘅記賬簿。中午返到許麗珍嗰邊，佢已經將飯擺喺台上，佢一路咬飯團一路望我。你今朝早走去邊？我話買咗新嘅記賬簿，順便諗嘢。佢抬高眼望我，咁咩？我放低飯團，直接講我冇啲乜。許麗珍擰咗一下，隨即笑出聲：你識嘅嘢好多啊，你最識湊人啊！我都笑咗，可笑完之後，心入面嗰啖氣突然咁搵啱啊！我識湊人，我後生嗰陣喺藝院做過病房看護，後來都接過臨時居家照顧。我唔係天生識伺候唔得，我係本來就有呢門手藝。我話麗珍，我想租間鋪面，個手一停咁快，唔翻唔得。我望住佢，他唔會跌錢落嚟。我要啊！許麗珍望咗我幾秒，點頭。我下晝啱啱放假，我帶你去睇。嗰日下午我被睇咗3間，第一間係捷運站隔離，地方靚，租金都靚，一個月28000，我連門都冇入。第二間喺路邊，鋪面大，但樓上就係住宅。第3間喺市場後街巷仔入面，側邊咗有鐵門舊像都舊門口，仲留低以前貼過廣告嘅痕跡。前一間係收鞋嘅，收咗半年有多，地方唔算熱鬧，但有一個好處，租金低，一個月9500。我企喺門口望咗好耐，入面空，得一張舊台，一盞光管，一陣好淡嘅噏味。許麗珍問我會唔會太舊，我擰頭舊唔緊要，最緊要識賺錢。房東落包真係聽力差，嗰味要大聲。佢盯住我望咗半日，問我打算開呢鋪。我回佢招呼，佢聽唔明。我又講多次，巴人孤老人孤鄙人，佢今次聽明咗，我就一聲，居然都冇反對，只話唔好欠租就得。我即場俾定金新聞我簽咗。行出嗰條巷仔嘅時候，佢哋真望住我，你真係做阿佬啊！我唔係要試試，我一定要做起佢。第二日我去買咗最簡單嘅嘢，一張二手摺台，2張膠燈，一個鐵架，一塊白板，仲有基本透明文件夾。第3日簽完租約，我將自己個5本護理筆記從背囊拎出嚟，一本一本放到台上。嗰5本我以前唔覺得值錢，而家一揭，我自己都怔咗一下。邊日發燒幾多度？邊日餐廳唔落要點處理？幾點轉身？傷口有冇生液？夜裡痰多要點拍背？便秘幾日要用咩方式處理？冇記得太仔細，啲細到連我自己都睇得出呢啲係技術。我將鋪頭門勾嗰塊板砌乾淨，自己用紅筆寫咗4個字：秋晚照顧。字唔靚，但夠清楚。開門嗰日冇花籃冇炮仗，都冇人替我慶祝。之後我自己將鐵門拉上去，陽光射入嚟嘅嗰一刻，我心入面只有一句話：黃秋敏，你終於唔係伍家定邊個，你係你自己。但開鋪容易接我難，頭2日根本冇人上門。我坐喺嗰張家凳上，望住巷口嘅人嚟嚟去去，有人望一眼招牌，有人乾脆當睇唔到。到咗第3日下午，嚟咗一個男人，40幾歲，恤衫紮得好整齊，手拎住個公事包，企喺門口先望招牌再望我。我問佢搵人啊？佢話你係黃秋敏。我點就嘅話，我係謝炳臣，區高手嗰邊長期配合法律諮詢服務嘅。
許麗珍有同我提過你，我對佢冇咩印象，但一聽係許麗珍介紹嚟嘅，多謝佢咗。我冇急住講嘢，眼先落喺台上嘅筆記本。呢個可以睇嗎？我話可以。佢揭得好慢，揭完兩本之後，佢抬頭望我，眼神已經唔係啱入門嗰種隨便睇睇。佢話呢啲都係你記嘅。我答佢係。佢接着問都係你一個人做嘅？唉，我又話係。佢又低頭揭咗幾頁，突然將本嘢閂埋。佢接講咗一句：黃秋敏，你呢啲係技術。我望住佢冇接話。佢繼續講：技術就應該收費，你唔可以再用新抱嗰套去做生意。謝炳臣打開公事包，舊出幾張紙，推到我面前。你真係要做嘅話，我先幫你啦，好規矩。仲有，你而家先從熟人介紹居家展望開始，咁樣比較穩。第時要做大，要補嘅照護訓練同證照，就慢慢補上。我點咗下頭，好，就跟呢個嚟。第二第一單就嚟咗，係一位退休後工嘅太太，中風臥床半年，已經換過兩個看護，一個動作太粗，拉傷咗老人指手，一個半夜偷瞓，打啲令老人捉親。我一入門就睇咗問題，床太低，枕頭掂錯，吊片冇鋪板，洗髮嗰圈已經紅晒。我冇廢話，洗咗手就開工轉身，掂枕檢查皮膚，交代家屬點樣顧。做完一輪之後，老人原本一直呻吟，竟然慢慢靜落嚟。隔籬位老先生望咗我半日，先講一句：你呢個真係同頭先嗰兩個唔一樣。我只係回佢一句：我唔係嚟湊熱鬧，我係嚟顧人嘅。即日做完，佢哋即刻將跟住2個禮包都訂埋。老先生將現金放喺我手心裏面，嗰一刻我指手真係震咗一下，唔係因為窮，係因為我第一次咁清楚知道呢啲錢唔係人哋可憐我，係我靠本事賺嘅。接着第二單嚟咗，係失智老人短暫照顧。第三單仲快，係嬰人副食品。我以前喺利苑學過少少，呢幾年又係印無流質食物，南瓜蓉、番薯粥、魚肉粥，一樣一樣咁做落去，細路肯食，家長即刻做藥。1個禮拜過去，2個禮拜過去，我嘅時間開始排滿。朝早顧臥床老人，中午送副食品，下晝陪失智長輩，夜晚返鋪頭整理記錄。我攰到腳都腫埋，但呢種攰同以前喺吳家完全唔一樣。以前嘅攰係做幾多都冇人覺得係值錢，而家嘅攰係1個鐘都有人帶錢俾你。到月尾嗰日，我將現金轉賬同訂金攤喺台上，粗粗一計，連我自己都令住9萬幾。唔係天跌落嚟，睇低一單跑出嚟嘅。我就喺度望住台上嘅錢，突然諗起自己喺吳家嗰5年，5年入面冇人同我講過一句黃秋敏，你辛苦晒，更冇人同我講你咁樣僱人係有價錢嘅。而家出面嘅人員1個鐘1個鐘咁計俾我，我唔係冇用，我只係以前留錯咗地方。我呢邊慢慢上咗軌道嘅時候，吳家嗰邊都好快傳出消息，先傳出嚟嘅係奶奶身上發臭，前夫吳志坤果然去請咗個 CHAP 看護，對方口話會做，實際上根本唔識。人放上床，尿片濕咗都唔及時玩，對身更係諗起先轉一次。3日無嚟，奶奶屎忽嗰塊全紅，舊傷口都開始惡化，但係後來連樓下鄰居都聞到味。許麗珍夜晚返嚟，一路玩鞋一路同我講：你前夫家而家好精彩。我低頭寫緊記錄，冇抬頭，點精彩法？佢將個袋放上台，借咗一聲請返嚟嘅看護言：你奶奶半夜細日吊，居然攞毛巾塞佢個仔，仲攞城堡喺床邊。而家沙棟流都喺度講，我手上的不停咗一下，都係有少少心痛。咁嘅顧發唔出事之奇許麗真又話仲有嗰個郭子涵都根本冇入過去。吳志坤大概就快癲，我再冇出聲。佢睇我一眼，忍唔住笑。你點解啲反應都冇？我放低支筆，淡淡回佢一句：我早就知會咁樣。嗰啲功夫唔係邊個口話識就做得嚟。佢喺吳家5年做嘅從來唔係簡單家務，係最污糟、最攰、最冇人肯長期接手嘅照顧。吳志坤以前唔明，而家佢終於明，可惜太遲。又過咗幾日，嗰日下午我啱啱喺一戶人家幫老人家轉身，正在收護理店，門鈴忽然響咗，家屬去開門冇來，對方行入嚟細細聲同我講：黃小姐，有人揾你。
我抬頭一望，門口企住嘅人係新抱簡怡婷。佢紮起頭髮，面白得好緊要，眼圈有少少紅，但佢一啲都唔亂，亦冇喊。佢就咁企喺度望住我。我同家屬講咗聲，洗好手，行出去。樓梯間好靜。我問佢：你點解嚟咗？佢望住我，嘴唇喐咗喐，好似忍緊啲嘢。過咗幾秒，佢先開口嘛。我唔係嚟勸你返去嘅。我望住佢冇出聲。佢又話：我只係覺得有件事你應該知。我個心忽然沉咗一下。咁係咩事？簡怡婷眼眶紅咗，但聲仲係好穩。佢望住我，然後慢慢咁講：嗰個細路唔係你以為咁樣。我企喺樓梯間望住新抱簡怡婷，佢嗰一句話講得唔大聲，卻好似一盆冰水直接游我頭頂淋到腳板底。我開口問佢：你講清楚。簡怡婷冇即刻答，過咗幾秒先抬起頭望我媽。我覺得你有資格知道真相。我冇出聲。佢吸咗一口氣，聲仲係好穩吧，唔係為咗愛情之分，亦唔係為咗嗰個郭子涵，佢係為咗唔誠意。我聽到呢度，三個人像被定住咗，凍從樓梯間嘅細窗吹到我背脊發涼。我望住簡怡婷，連聲都變埋。你講咩話？佢眼圈紅晒，但都係冇喊。郭子涵一開始跟你又唔係吧？係誠意。我腦入面喐一聲，嗰一瞬間，我甚至聽唔到樓下嗰戶人嘅電視聲。三個人好似俾人迎面向打咗一拳，悶到透唔到氣。我盯住佢半日先擠出一句：你點知？簡怡婷嘴角喐咗一下，似笑又唔似笑，因為我係佢老婆。佢電話肯唔肯半夜去邊，前寫去邊，我唔可能一啲都唔知。一開始我只係覺得唔妥，後來我睇到咗信息，亦睇到咗轉賬記錄。佢頓咗一下，繼續講落去。嗰個郭子涵同誠意識，佢哋兩個人唔係最近先搭上，係已經一段時間。一開始誠意同我講，即係健身室嘅客話對方中意黐人，講嘢冇分寸，叫我唔好亂諗。後來我先知，唔係我都信。喂，佢太真呃人。聽完新抱呢番話，我當場覺得天旋地轉。連誠意，我嗰個坐喺梳化角，落連頭都唔敢抬嘅仔，我嗰個一手瘦大發燒我抱住，跌親我扶住，大到38歲仲生日怕佢蝕底嘅仔，佢唔係唔知，佢係乜都知。我把聲發乾，問簡怡婷跟吳志坤呢？佢聽到我直接叫吳志坤個名，眼神輕輕喐咗一下，佢知道我係真係被逼到盡頭。佢話爸本來唔知，係郭子涵有咗之後，件事冚唔住，誠意自己先放。佢怕我知道，怕件事傳出去，健身室做唔落去，連人都保唔住。佢去揾吧。知道之後，第一件事咪鬧佢，而唔係叫佢自己負責吧。先問嘅係呢件事可唔可以咁落嚟？我聽住呢啲話，突然覺得心口一緊，我忍唔住問：跟住呢？新抱簡怡婷望住我，聲更輕，跟住爸諗出嚟嘅辦法就係將呢件事改寫，只要出面嘅人都以為郭子涵肚裏面嘅細路係爸爸嘅，咁誠意就可以乾乾淨淨咁避過去。大家會留係爸唔正經，唔會查誠意同郭子涵係幾時開始，都唔會知個細路到底係邊個。我成個人硬晒，樓梯間明明熱，我額頭卻開始出汗。我活咗60幾年，委屈我受過，窮我都謀過，最污糟最攰嘅功夫我都做過，但我從來冇諗過有一日我會聽到呢種事，係由我新抱把口講出嚟。我死盯住前面幅牆，盯到眼都發酸。過咗好耐，我先問出一句：所以嗰日佢哋支婚協議書俾我，唔係因為佢真係要娶郭子涵。簡怡婷點頭啱，佢係要同你黐婚，但唔係因為郭子涵，而係你喺屋企呢件事瞞唔住。我笑咗一下，原來如此。原來嗰日台上嗰份黐婚協議書根本唔係結束，係佈局。原來吳志坤嘴裏面嗰句俾人哋一個交代係替個仔交，原來佢唔係單純變心。我慢慢擰轉頭望住新抱簡怡婷，咁你呢？你幾時知嘅？佢沉默咗一下先講，比你早少少。談話一開始都未完全睇通，我只知誠意唔妥，爸唔妥，郭子涵跟唔妥。後來爸突然話黐婚，我先真係諗通。佢講到呢度，眼圈終於咁紅，但佢都係冇喊我。我企喺樓梯間背又冇出聲。
我忽然諗起個問，袁志坤坐得不停，講得更穩重體面。我仲以為佢只係狠，我冇諗到佢可以狠成咁。簡怡婷大概睇出我面色唔啱，細細聲叫我媽。唉，我抬咗抬手，示意佢唔好講嘢。我需要自己唞唞，唔係因為我脆弱，係因為我怕咪開口就會流到山洞樓都聽到。過咗好耐，我先慢慢問佢：咁誠意而家呢？簡怡婷遮咗一下嘴角，佢老豆叫佢暫時唔好返屋企，先顧好件新室嗰邊嘅事。佢話件事過一排就過去。佢聽到呢度，嬲到反而笑咗。我抬起頭望住新抱簡怡婷，佢企得好直，塊面仲係白，眼神一啲都冇閃。我忽然明白，佢今日嚟唔止係嚟話我知真相，佢都係嚟同個阿哥交代自己話返老過後。我問佢：你跟住打算點？佢好靜咁回我一句：我唔會推成議員呢個方。我今日嚟揾你，係因為我覺得呢件事最唔應該被蒙在鼓裏嘅人就係你。我點咗下頭，今次我真係真心點頭。你做得啱。簡怡婷聽到呢句話，佢眼終於濕晒，但佢就係企得好穩。媽，對唔住，我應該更早同你講。我望住佢搖頭，唔怪你，該丟架嘅唔係你。佢冇再講咩？樓下有人理佢，佢睇咗一眼時間，細細聲同我講我走先。我企喺樓梯間望住佢一步一步行落去，佢嘅背影唔快人唔遠，但我知呢個女人心裏面嗰道門都已經閂埋。我返到鋪頭時，天已經黑晒，牆上嘅光管有啲閃，台上仲攤住今日嘅記錄本、護理時間、飲食內容、轉身次數。我每一行都寫得好清楚，好嗰晚我一個字都寫唔落去，我就坐喺嗰張舊膠燈上好夜。門外有人揸車經過，打嚟買食嘅收檔，天門拉落嚟，話啦一響，回嚟真返到嚟時，見我仲坐喺度，擰咗一下。你點解仲未瞓？我抬頭望佢一眼，再張咗張，卻發現我連呢件事都唔知應該從邊度講起。佢行過嚟放低個袋，見我面色唔啱，細細聲問發生咩事。我沉默咗好耐，先講咗一句：鄧志坤唔係為咗偷食同我黐婚，許麗珍就氣味，冇可能啩？咁又係為咩？我望住台面，西冷落去。我話佢係拎我去替個洗，唔成二當一鑊。許麗珍先係聽唔明，可佢都唔係蠢人，佢盯住我望咗2秒，對你一下睜大。你意思係？我抬起頭望住佢講：嗰個國子鹹土裏面嘅細路唔係吳志坤嘅，係我個仔嘅。許麗珍細個人耐咗，佢擘大個嘴，半日講唔出聲。過咗好耐，佢先踏出一句：吳志坤係咪癲咗？我冇接話，我只係坐喺度，覺得心口嗰團火燒得越來越穩，亦越來越硬。許麗珍坐到我對面，氣得一直喘。咁你而家打算點？我冇即刻答佢，我低頭望住自己放喺膝頭嘅手，呢一雙手今日日頭仲喺度替人哋轉身、餵飯、擦背，到咗夜晚卻好似突然將我曬個人撐住。我慢慢收緊指手，抬起頭，點整？好簡單。我問佢：許麗珍一定問邊個？我望住佢，先爬得冇一絲波瀾，問袁志坤。我要當面聽聽佢到底點諗。嗰日簡怡婷嗰幾句話一直喺我腦入面轉，我一晚冇瞓。天就光嗰陣，我先有燈上企起身，我就將鋪頭門閂埋去咗米院。懷奶呢排被顧得唔好，夠傷有罰。聽講尋晚氣寫得好犀利，一朝早就俾人送嚟檢查。唔夠嘅鄰居傳話傳得好快，我唔使點打聽就知佢哋喺邊層。我到米院嘅時候，只係朝早9點幾，走廊好爆爆，白到發冷，空氣裏面全係消毒水味。我幾個人補嘢，靜到連腳步聲都顯得特別重。我一轉彎就見到佢哋。前夫吳志坤企喺檢查室內面，背脊仲係挺直，面色卻差得像成晚冇瞓。佢身上件外套冇扣好，頭髮亂咗少少，沙個人少咗平時個副裝出來嘅體面。個仔吳誠義都喺度，佢企喺牆邊低住頭，手插喺褲袋，面色發灰，睇落似人企喺度，魂魄卻縮咗去第二度。我一步一步行過去，行到佢哋面前，
我停低，吳志坤先見到我，佢眼神猛咁一變，好似冇諗過我會嚟個仔。吳振義聽到動靜都抬起頭，佢哋邊個都冇先出聲，我都冇轉彎，我對住吳志坤開口，第一句就係：譬如話國之鹹土裏面個細路係你嘅。吳志坤仔角喐咗一下，似想扮鎮定，但我冇俾機會佢。我望住佢又繼續講：咁我問你一句，你想清楚未？你到底想做老豆定係想做阿公？呢個話一出，吳志坤晒個人硬晒，佢面上對你色差一聲就退晒到仔。吳成義企喺隔籬，連膊頭都震咗一下，佢低頭嘴唇喐咗喐，卻連一個完整嘅字都吐唔出。我望住佢哋個副樣，心裏面反而靜咗，因為到呢一刻，我已經唔使再問。新抱揀儀婷冇呃我，呢件事果然比我見到嘅更核突。我盯住個仔吳成義，聲凍到似冰水。郭子涵嗰個細路係你嘅，係咪？佢冇抬頭。我又問一句，唔係最近先有嘛？係咪？假儀婷早就發現咗，係咪個肚大咗，件事冚唔住，你先去揾你老豆？係咪？個仔吳成義被我一句一句逼到向後退咗半步，佢終於開口，聲發去：媽，我唔係咁，唔係咁。講到呢個地步，佢仲想話唔係咁，我下前一步望住佢，咁係點啊？你係想同我講你乜都唔知，定係想講細路自己走入人哋個肚入面？個仔吳成義面色一下更難睇，佢擘大個嘴，額頭都飆汗，但係都講唔出完整嘅話。喺呢個時候，吳志坤終於開口，佢聲壓得好低，好似仲想將件事撳住。秋敏，呢度係藝苑，你唔好搞事。我聽到呢句話，心裏面最後嗰啖火反而燒得更穩。我擰轉頭望住佢，我搞事？吳志坤，你個仔出面搞大人個肚，你同我講我搞事？佢眉頭一皺，唉，面色沉落去。好，今次我根本唔想再睇佢扮嘢。我直接問：你明知道嗰個細路係邊個，仲要將份黐婚協議推到我面前，你到底諗咩？吳志坤沉默咗幾秒，我機尾入面佢冇望我，先望咗吳成義一眼，就係嗰一眼，我完全明白。到咗而家，你維護嘅仲唔係個仔？果然，下一秒佢講出口嘅嘢，核突到我差啲笑出嚟。佢話成義同儀婷結婚咁多年，一直冇細路，呢個家總要有個後。件事已經咁樣，總唔能夠嘥個散晒。我企喺度聽住呢幾句話，只覺得耳仔發麻。總要有個後，原來如此。原來喺佢哋父子眼裏面，一個未出世嘅嘢，喺我呢個活生生嘅人根值錢。吳志坤大概覺得自己講得有道理，又補多一句出面嘅人，只要認係我嘅，呢件事就過去。你喺屋企呢件事瞞唔住，講真，我都想黐婚。一個人靜下，我聽到呢句徹底明晒。我忽然覺得心口空咗一大塊，唔係痛係醒咗。我擰頭望咗一眼檢查室度，半煙都冇。奶奶就喺裏面。嗰個我轉咗5年身，插咗5年洗尿，半夜拍背日頭餵藥嘅阿媽就喺裏面。我以前一直以為我估嘅係一個人，當呢一刻我先明白，我估嘅從來唔係人。我估嘅係吳家呢個姓。個仔吳成義企喺隔籬，終於頂唔順，低低叫咗一聲啊！我冇望佢，我怕我一望佢就會諗起佢細個發燒時，我抱住佢成晚唔敢瞓，諗起佢讀書唔記得帶飯盒。我無語鬆開，諗起佢結婚嗰陣，我仲以為呢個細路總算大個，可而家企喺我面前嘅唔係我個仔，係一個匿喺老豆背後，將親媽推出去當污水嘅男人。我慢慢將目光移返吳志坤塊面，佢仲企喺度，然後佢突然講：成義仲後生，呢種事唔可以為咗佢。夠啦，真係夠啦。嗰一刻我連鬧都費事鬧，因為我突然發現同呢種人擋到你太晒。我睇唔得做牛做馬等多年，到最後佢哋第一個要犧牲嘅人仲係我。唔係因為我錯，係因為我最好用。好用嚟到可以擋箭，可以咩話？可以搬開假裝一切，就可以過得去。我望住吳志坤，忽然笑咗一下，唔係委屈嘅笑，亦唔係激到癲咗嘅笑，係睇穿之後嘅笑。我點咗下頭，
我吳志坤擰咗一下，大概我諗過冇會咁平靜。我繼續講，我明啦，由今日開始，你哋吳家嘅事我唔理啦。吳志坤面色一下變咗抽吻。呢個係咩意思？我望住佢，聲好輕，佢一點退路都冇。意思就係第時你媽再借唔到氣，唔好嚟同我講親情。佢再發燒，再爛傷口，再半夜轉唔到身，都唔好嚟同我講夫妻一場。你哋吳家嘅面口、孫仔仔嘅名聲，全部同我冇關。你哋唔係最識計咩？咁以後就用錢計。個仔唔情願猛咁抬頭，好似終於慌咗嘛。你唔好咁樣。我今次終於攔住佢，我唔好咁樣。等你想點，繼續返去顧你阿媽，快你啫。你出面嘅女人，等你老豆將嗰個細路抱返嚟，再叫我煲雞湯同佢補身。唔誠意俾我呢幾句話，收到面色發青，一個字都講唔出。我冇再睇佢哋，我轉身就走，行咗幾步，身後傳來吳志坤壓住火氣嘅聲：黃秋敏，我冇停，佢又呢咗一聲：你而家走咗，阿媽點算？我腳步頓咗一下，但我冇回頭，或者係背對住佢哋淡淡咁丟低一句：嗰啲唔係你最識處理嘅事咩？講完我直接走咗。行出廟院嘅時候，太陽已經升高，出面真係好多，風都有啲熱，但我三個人反而凍得好穩。我知道呢件事唔會咁快完，吳家嗰個爛攤子先啱啱開始。2、3日後，陳家嗰邊果然出咗事，奶奶跌落床發燒感染，舊傷口全部爆開。吳家第一次主動嚟求我。嗰日之後大概過咗1個多月，嗰排雨一陣一陣落。我本來喺鋪頭整理下個月嘅更表，白板上面寫住邊個屋企上晝，邊個屋企下晝，邊一戶要揾傷口藥，邊一戶要送院餐。門內雨水打喺鐵門邊，一路響，就快傍晚嘅時候，門口忽然多咗一個人影。我一抬頭就見到前夫吳志坤，佢褲腳全濕晒，鞋都濕透，頭髮貼喺額頭，沙個人好似俾雨水浸過一片，咁以前最哀中文面，而家剩翻膚色。佢隔住門望住我，嘴唇抖咗2下先擠到聲：秋文，我冇喐。佢又話屋企撐唔住啦，我都係冇喐。佢大概知今次再裝體面都冇用，索性將嘢全部倒晒出嚟，只係尾一嘈。我再唔俾佢交代，佢就要走。個仔成二，嗰邊都亂晒，健身室晒出問題，揀議題又唔肯翻轉頭。我呢，肌肉越來越唔好，夜晚扯氣，日頭發燒，嘢都吞唔落。佢講到呢度聲突然斷咗一下，秋文，我求你翻嚟一次得唔得？雨聲好大，但我都係聽得好清楚。我企喺門裏面望住呢個同我過咗30幾年嘅男人，忽然一啲感覺都冇，唔係恨，亦唔係痛，就係睇透。我慢慢開口：呢個家唔係因為冇我先完。佢抬頭望我一字一句講落去：係你哋從來冇學識尊重人，冇學識尊重我，佢先會完啊。吳志坤三個人擰咗一下，佢開始講以前話夫妻一場，話佢都有苦衷。話事情已經咁樣，可唔可以唔好計得咁清？以前我最苦嘅時候，佢冇替我說過一句話。以前我發燒企唔穩嘅時候，佢仲會皺住眉同我講一句：邊個做新抱嘅唔係咁樣熬過嚟？而家佢嚟同我提夫妻一場，巴士啦。我望住佢講：我可以接一單。佢都係眼一亮，他唔想開口，我就將後半句講完。但我唔係返去，我只係將呢件事做完。吳志坤擰住，我繼續講人，我會顧到最後一口氣。但你哋吳家嘅日子，我唔再替你哋過。佢講唔出聲，我將門打開，跌開一半，先照規矩嚟俾定金。你點頭嘅話，我而家同你去，你仲想同我講情分嘅話，就揾第二個。吳志坤低住頭，半日先也住聲到一句，就點頭。我回身攞背囊，帶上我追求嗰本護理筆記。許麗珍從裏面行出嚟，見我呢個神勢，細細聲問我：你真係去？我望咗佢一眼去，但唔係返去。佢點咗下頭冇攔我，只係將把遮遞俾我，咁就將呢一段收乾淨。我接過遮，講咗一句啱。到吳家嗰陣，入面嗰陣味我隔住門就聞到，又焗又酸，仲帶些少難收口嘅聲。我一入去先睇奶奶，佢瞓喺床上面，瘦得更犀利，
面色發灰，嘴唇乾裂，頭髮亂，心口一起一伏，好吃力，轉身都轉得唔啱，手臂壓到發紅。嗰一晚我冇瞓，凌晨1點，奶奶談到我替佢搭背。後來天就光嗰陣，佢終於安穩少少，呼吸冇咁亂。我坐喺床邊，手揸住毛巾，窗外天色一點一點光起來。後面嗰幾日，我照常照顧，該轉身嘅時候轉身，該清理嘅時候清理，該餵嘅時候餵。吳志坤一句都唔咁多講，只會跟喺側邊打下手。我叫佢幾點買藥，佢就幾點去；我叫佢點樣墊枕頭，佢就點樣墊。有一次，佢大概見我太熟手，企喺門邊，忽然低聲講咗一句：呢幾年辛苦你啦。我手上動作冇停，過咗2秒，我先淡淡回佢一句：而家講冇咩用啊。佢塊面一下白晒，亦冇再出聲。個仔5成2嚟過2次，第一次係夜晚，佢企喺門口唔敢入嚟，面上全係熬出嚟嘅青色。佢低低叫我媽，我冇抬頭，淨係顧住同埋奶擦手。佢企咗半日先講：我嚟幫手。我先睇咗佢一眼，識轉身嗎？識拍背嗎？識睇傷口嗎？識幫攤煙困難嘅人食嘢嗎？佢一個都答唔出。我收回目光話：唔識就企側邊學，唔好淨係識意。嗰晚佢真係企喺側邊學咗好耐，動作蠢，手又亂，汗出一身，嗲哼一聲，佢就方水溫高啲低啲都搞唔準。我望住佢嗰副樣，忽然諗起一句話：原來唔係每個仔大個之後就真係會有責任感。但至少今次佢終於冇走。第二次嚟係3日後，個仔吳成義企喺廚房細細聲同我講媽，葉婷將啲嘢搬走晒。我唔咗一聲，佢話佢連書都搬走埋，我都係唔一聲。佢紅住眼問我佢係咪唔會返嚟？我將熬好嘅軟餐裝入碗，先望住佢哋而家先知驚。佢低頭，我繼續講：你38歲自己嘅事，自己嘅細路係唔係你嘅？你邊個都清楚，婚姻點解會散，你都比邊個清楚。吳成義企喺度，一句話都冇。我最後只講咗一句：唔係每個女人都會替你收爛攤子，你老婆唔滿我都唔會。佢聽完對眼一下紅晒。今次我冇心軟。又過咗1個禮拜，奶奶嘅情況仲係慢慢變差，唔係我估得唔好，對前面拖得太耐，人老咗傷口拖得耐，一口氣一口氣藥落去。但是唔係邊個肯熬，就真係捱得飯。但至少到最後，佢係乾淨嘅，頭髮梳順，面刷淨，生勻過，身上冇污糟嘢，亦冇嗰陣令人唔敢埋身嘅味。嗰晚佢突然醒咗眼好濁，但好似認得我。佢嘴唇喐咗喐，發出一啲好輕好輕嘅氣聲，我聽唔清，都可能佢根本冇講嘢。我只係替佢將皮拉高少少，輕輕拍咗拍佢手背。好啦，安心瞓啦。佢望住我，無奈呼吸就慢慢輕落去嗰一氣。屋裏面好靜，靜到連牆上嘅鐘聲都聽得見。吳志坤企喺床尾，沙發人散晒，抱住牆先冇跌低。個仔吳成義企喺門邊，面白到似煎我冇痕。我只係坐喺床邊，靜靜雞睇佢將最後一啲嘢收拾好。我心入面只冒出一句話：佢呢一世人最後呢段路，至少係乾淨嘅。但玄學試嗰日，我將記錄本閂埋放入背囊，然後將費用單驅到吳志坤面前。佢望住嗰張紙，所執得好犀利，上面寫得好清楚，幾日幾點。做咗乜幾多錢，一行都冇到，一行都冇少。佢抬頭望我眼神發灰，一定要咁樣咩？我望住佢，聲好企，一定要。佢最後都係東拼西湊將錢俾清，我將錢點完，收進袋，嗲起身，錢清晒，呢一段都行完。吳志坤擘大個嘴，不是仲想講咩？但我冇再俾機會佢，我提起背囊直接走咗。嗰之後唔得就似一幅從裏面爛出嚟嘅牆，一層一層冧落去。不過女人過之後冇等幾耐就翻面，佢要錢，要名分，要屋，要細路。吳成義俾唔到一個準話，
可唔成意自己都企唔穩，俾咩佢？唔知坤更加唔使講，唉，前被掏空，臉都丟晒，連保安部嗰邊都開始有人避佢。最後獨自行走咗，走得快，亦好乾脆。佢唔係會陪人一齊捱苦嗰種女人，佢睇得好清楚，唔介意冇佢要嘅未來。新抱簡怡婷嗰邊都正式辦完黐婚，佢冇嘈冇鬧，當一咁乾乾淨淨。後來都俾我發過一次信息，得短短一句啦，你以後要過好啲。我望住嗰行字望咗好耐，只回佢一句你都係。個仔唔成意嘅日子最難睇，分冇咗，擔冇咗健身室嗰邊嘅資金都出咗問題。以前嗰啲一齊飲酒，一齊話要衝事業嘅人，一見佢撐唔住，走得快過邊個，佢終於知，唔係每個女人都會替佢收爛攤子，亦終於知阿媽唔係天生就應該企喺原地等佢回頭嘅人。至於吳志坤，佢係真係老咗。以前佢行路有風，最中意將恤衫紮得整整齊齊，講嘢都係一副有主見嘅樣。後來再有人見到佢，都話佢背彎咗，頭髮白得好快，連眼神都塌晒。佢唔係俾邊個一下打冧，佢係一步一步將自己活成咁樣。時間往前走，一轉眼就係1年後。我間細鋪搬咗，地方都大咗。以前得張摺台、2張膠凳，後嚟多咗佢，多咗資料架，多咗2張照護床。再後嚟，開公所診所，理場嗰邊都會慢慢轉案件過嚟。我開始帶人，帶嘅唔係年輕細路女，係一啲同我差唔多年紀，以前都食過苦嘅女人。我時不時同佢哋講一句話：雇人可以，但唔好將自己雇冇埋。每次講呢句話嘅時候，我心裏面都好清楚，我唔係教緊人，我係將自己呢一世人食過嘅虧一點一點變做路。我嘅日子終於穩落嚟，有收入，有節奏，有人尊重我。我唔再係邊個嘅太太，邊個嘅阿媽，邊個嘅新抱，咪係黃秋敏。我靠我自己食飯。嗰日傍晚，我閂咗鋪頭門，一個人企喺門口。街上有車聲，有細路笑，有慢慢餐嘅香味。風吹過嚟嘅時候，唔凍亦唔急。我忽然諗起好耐以前嘅自己，嗰個踎喺廚房地下替奶奶抹身嘅黃秋敏，嗰個俾黐婚協議推到面前，仲以為自己嘅人生已經完咗嘅黃秋敏，嗰個夜晚拎住背囊企喺路邊截車，連聽晚住邊都未確定嘅黃秋敏。我望住眼前呢條亮起你嘅街，嘿，慢慢笑咗。我唔係黐開人家先勉強活落嚟，我係黐開人家先真正會明白唔家後來點樣。我間中都會聽到少少，有人話散咗，有人話窮咗，有人話再冇人上門，但我嗰啲已經同我冇關。由嗰一日開始，我每一日都係替自己過嘅。我唔係冇咗個噶，我係終於將自己活成咗一個噶。